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案例，呢部20系嘅 Viu5，因為冷氣唔凍，搞到要大修機頭。你哋有冇聽過咁出奇嘅事啊？其實車主發現個冷氣唔凍嘅時候，佢冇留意部車個水溫已經爆咗標，繼續開多20分鐘咁上下，部車直成跪低埋，揦埋個缸。接下嚟睇下我哋點樣同佢做呢個大手術啦。我哋而家用內窺鏡檢查到佢缸入邊咧已經係有水噶啦，證明佢呢個缸墊咧已經係穿咗噶啦。拆發動機之前咧，我哋會將油咧就放晒出嚟嘅，因為呢啲唔悶嘅咧，我哋會保留翻嘅。更換氣門油封，氣門油封啦，已經係老化咗噶啦。平面已經修復好，我哋開始裝機頭。而家副計已經大修好啦，你睇下個怠速要幾平順有幾平順，個動力要幾勁有幾勁。俾個溫馨提示俾廣大嘅車友，如果喺平時保養嘅過程中發現水系部件有老化或者滲漏嘅跡象，就要及時處理啦。唔好似呢台車咁樣，係因為水箱漏水搞到個機頭溫度過高，導致佢打咗柴。如果你都想知道你台車有冇漏水嘅跡象，歡迎隨時過嚟保德揾我哋。OK， 記得關注我哋中山保德哦。